有啦，隻鬼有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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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開，重開，重開，還沒加油啊！重開，重開，還沒加油啊！有啦有啦，有啊有啊！有聲咯。有啦，有啦。Hello，係啦，咁我唔知點解冇聲啊，咁入咗嚟朋友仔，快啲幫我哋公開分享啦，快啲公開分享啦！哇，咁快咧就換咗個場景啦，我哋啱啱休息咗25分鐘左右，25分鐘，咁呢個咧都係大家一個非常之許願嘅一個產品，仲有一個升級版啊，知唔知道？所以大家一定唔好錯過，同埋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出去啊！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出去。今日係無上限咁送禮物，無上限咁送禮物啊！入嚟啦，各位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心心禮禮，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啊！記得幫我公開分享。連一連翻個電腦先，連一連翻。Hello 阿咪，我仲睇緊頭先嗰場，呢場緊要啊 ，Mandy 記得喺度啊！一陣先睇重播都唔緊要，不過都係冇啊，嗰啲洗頭水都出翻幾廿支嘅。你打咗嗰個洗頭水先，去我重播嗰度打咗洗頭水先，跟住先再翻嚟，因為個洗頭水咧係非常之好嘅。嚟啦，各位準備嚟啦，嚟啦 ！Hello， 想問下頭先部豬肉 PD 可唔可以用？可以，可以用，絕對可以。終於等到啊，嚟啦，係啦，一個萬眾期待嘅一款產品啊，一款產品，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出去啊！快啲幫我公開分享，無向啊答禮物答啱嗰個問題咧，或者咧嗰啲説話咧，咁就有啦。今日真係準備咗好多禮物話俾大家聽，知唔知道？入嚟幫我公開分享先啊！入嚟幫我公開分享 ，Hello Karen 你好，文文你好，CE 你好 ，Wasabi 你好，跟住啱啱有位朋友仔話等咗好耐，終於等到啦，係啦，終於等到入嚟啦，各位入嚟 ，Hello， 雖然夜不過唔緊要，聽日禮拜日，咁夜啊唔夜啊，好早啫嘛，平時都話瞓覺未瞓啦，已分享多謝啊，咁記得啦，快啲入嚟嘅朋友仔咧。幫我讚好個直播同埋公開分享先啊！讚好個直播同埋公開分享，記得，大家努力啊！呢一個產品咧，琴日個直播咧，起碼有15個客人話要呢個產品。咁咩事咁夜？我未睇重播，唔係好夜啫嘛。嗱，記得啊，幫我讚好個直播同埋公開分享出去先。如果想要多禮物嘅，就幫我分享多幾次。而家得94個分享係唔夠啊，得94個分享係唔夠嘅，知唔知道？入嚟啦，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啊！今日準備超多嘅禮物，有冇人聽過呢一個品牌先？聽過嘅打個1字俾我先，聽過嘅打個1字。呢一個品牌，呢一個打個1字俾我睇下，多唔多人認識佢先？多唔多人認識 ？Betty 你好啊 ，Jo 你好，洗頭水冇路，即刻付咗款，多謝你，力好，多謝你。係啦，唔夜啦，你平時2點話瞓覺都未瞓，夜乜鬼啊，小學雞，邊度夜啫？係啦，聽過嘛？係啦，非常之多人用過，一個非常之好評嘅產品係乜嘢？一陣介紹俾大家聽下。咁啊，要唔要禮物？要禮物嘅就幫我分享出去啊！睇下個分享次數先。而家得120個分享，你想我點送咗成箱？送一包咯。送一包120個分享一包。我哋揾一個幸運兒咯。揾一個幸運兒。係啊，揾一個幸運兒出嚟。係啦，用緊，好用，好方便，多謝你哋。嗱嚟啦，唔好瞓啊，寶貝，頂住啊，咁多位。136個，你係咪都係想我抽一包？入面有幾粒？你分5粒出去，抽5粒出咯。每人1粒咯，我哋。拆開去，每人1粒。每人1粒啦，你哋。抽5粒。咁啊可以揾5個啦。係啦，咁啊可以揾5個啦。小學雞米飯早瞓啦。係啦，我乜嘢模糊都買晒啦。咩模糊啊？你醒下啦，小學雞。嗱，我哋呢度有5粒。係啦，分開5粒俾大家，用完摩恩機之後真係翻唔到轉頭，我一定要買爆佢。我買完佢，我愛上咗微魔女，一陣間我哋會有粉墨登場，放心。係啦，又中到，我而家去沖涼又要帶住個電話入去洗手間啊，必須要記得公開分享啊！黐緊住我哋啊，黐緊住我哋。記得公開分享，我都幫你哋分享幾個啦。努力公開分享，而家得200個分享，200個分享可以抽10粒啦，我哋而家係咪？200個分享得10粒。逐粒玩咯，逐粒玩。今日我哋冇上限，一粒玩，係啊，起碼有1000粒咁樣。OK，
嗱，我幫你哋分享咗5、6個㗎，有5、6個係我㗎。用晒2盒60粒啦，嗱呢個一定要勤力喎。上次買咗12樽，用剩咗最後1樽啦，咁啊啱啦。咁就啱啦。仲永啲，今晚肥妹仔包你滿意嘅，上次都已經 high 爆㗎啦，今次仲 high，但係咧我哋數量有限嘅，因為咧今日呢一個咧係王炸優惠。王炸優惠嚟㗎 ，OK， 但係你哋嗰啲咧唔怕㗎，你哋對上嗰團咧嗰啲，我話俾你聽，你哋嗰啲係最新嘅貨期，唔使驚。嗱，今日有冇人有購物車嘅問題？有嘅，咁如果你有購物車嘅問題，因為有部分朋友仔撳唔到個立即付款啦，或者輸入呢個結帳都去唔到網站，咁你點樣做咧？喺你上網嗰個位置輸入翻我哋嘅網址，跟住登入翻你 account， 咁你嘅貨物咧就會喺購物車。但係記得啊，一定係要上網嗰個位置輸入我哋嘅戶口，即係如果你用 iPhone 係呢一度啊，撳落去之後輸入 www.fatgirlshopping.com 一齊用啦，之後登入翻咧就會見到你嘅貨品咧，因為 Messenger 都係定期會更新有咁嘅情況，咁要修復幾日先會正常翻嘅，知唔知道？冇值嘅，係啦，頭先個洗頭水冇值嘅，咁然之後阿妹你用得唔夠勤力啦，人哋買12樽嗰啲用剩1樽咋，用剩1樽咋。好，睇下而家嘅分享次數係去到幾多先？揾5個幸運兒咯，我哋有冇？睇下而家分享次數去到幾多？249個，249個唔夠嘅。而家我哋抽住5個幸運兒先，5個幸運兒，因為我今日咧美毛咧準備咗好多俾我嘅。你係咪淨係想我抽5包？抽5包冇所謂㗎，我做少啲嘢。留言關鍵字就摩恩機啦，就摩恩機。留言關鍵字摩恩機，留言關鍵字摩恩機。咁啊抽5個名額先，每一包咧係我哋第一代嘅摩恩機嘅5粒體驗裝嚟嘅，5粒體驗裝。留言關鍵字摩恩機啊，咁啊抽咗5個名額先，唔抽5粒啊，抽5包啊，抽5包，每包5粒，每包5粒，每包5粒。多謝你金房每一次咧都係好幫我哋努力分享嘅，加油努力啊！加油努力，記得加油努力啊！咁夜你都未瞓啦，你都未瞓啦，你都係人啦，你都未瞓。留言關鍵字摩恩機抽5個名額先啊！抽5個名額，一陣會介紹俾大家聽咧。呢一個係有咩咁犀利嘅產品嚟嘅？知唔知道？留言關鍵字，我期待緊。你唔知乜嘢？你上一條碼超級勁到啊！呢個，所以你今日一定要聽呢個。係啦，留言關鍵字摩恩機5個名額啊，5個。每一包入面咧係有5粒嘅，每一包入面係有5粒嘅。記得啦，再幫我公開分享出去。禮拜六嘅晚上，好多朋友仔都未瞓嘅，聽日禮拜日啊，話俾大家聽。放假日子一定要睇直播嘅，知唔知道啊？一定要睇肥妹仔嘅直播，仲要睇我哋直播。留言關鍵字摩恩機啊，5個名額，加油努力咯！想問下洗頭水、沐浴露、潤膚露幾多錢？頭先洗頭水同埋沐浴露最低有口價係129蚊，潤膚乳係138，咁啊可以 mix 嘅，3款可以 mix 嘅，3件以上每一支減20蚊，3件以上每一支減20蚊，跟住買到5件，你無論你洗頭水、沐浴露同埋潤膚乳買到5件就會獨立包郵㗎啦，知唔知道？加油啦各位！加油！我揸住好多啊，揸住好多啊，呢個非常之多。好，飲啖嘢先，因為個網絡有少少力。係啊，或者你睇住呢一個公佈住先好冇？好，咁啊數10聲關鍵字就停啦，數10聲關鍵字就停，數10聲10、9、8、7、6、5、4、3、2、1，關鍵字停一停，睇下邊5位朋友仔得獎先。咁中咗嘅朋友仔咧，明天同事就擺落去購物車用1蚊去換購，記得係俾翻1蚊我啊！記得俾翻1蚊我啊！網絡有少少叻啊，所以我呢度可能撳唔到，就係我話俾大家聽。第一個係 EIL2ZA 成員嘅，第二個係 Grace Yip， 第三個 Joyce 風，第四個 Candy Yu， 第5個係 Candy Chan 啊！恭喜晒 OK， 恭喜晒！又嚟啦！咁多位，我哋又見面啦，又指你動作，감사합니다！歡迎大家嚟到我嘅平台，我係肥妹仔。未睇我哋嘅寶寶盡快讚好，我哋未追蹤我哋嘅寶寶記得盡快追蹤我哋，記得左邊分享就係右邊心心咧就係美式學網站嘅，你哋就盡快學識埋啦 OK。咁我今日咧話俾你聽，美魔女咧要送大禮俾大家，哇咁樣 OK。嗱今日咧
所以你哋要盡情咧分享咧，你哋用咗咧摩恩機嘅心得。OK， 係啦，盡情分享。如果咁啱咧讀中你嘅留言嘅話咧，我哋就會送一包5粒裝嘅體驗版俾你。OK， 係啦，會唔會做實時數？會，係啦，放心唔會。OK， 咁咧大家咧加努力啦，話俾大家聽。摩恩機咧，我哋短咧買咗先，9月底過嚟買嘅10、11、12、1月、2月，而家係3月。啱啱要4月唔計啦，我哋賣咗短半年，係啦，喺我哋平台咧賣出嘅摩恩機咧超過1300罐，嗱呢個咧係啦，呢個係非常之亮麗嘅一個成績嚟嘅。原因係點解咧？我哋靠住咧唔同嘅寶寶一路咧分享俾大家，跟住然之後咧又全靠咧美魔女咧俾咗好多唔同嘅優惠我哋，令到咧呢一個摩恩機咧節節上升。今日咧我哋非常之咁榮幸，我同你哋講，因為摩恩機要出2.0啦！全新嘅升級版係你哋最中意嘅配方。嗱，當日咧用摩恩機咧都已經個個咧讚不絕口，哇好正啊肥妹仔，哇好好用啊，哇好吸收啊，哇用起上嚟咧好方便啊！我從來都未接觸過咧類近嘅產品嘅，但係我用完摩恩機之後咧，我都連我呢啲唔護膚嘅人咧，我都能夠處理得到嘅時候，非常之咁好。幫我送包俾阿先啲冤。因為咧，我哋早排未早排未話有個客人好急要12盒摩恩機嘅，早排直接空運翻香港嗰個，就係呢位客人啊，早排先買完嘅。Sandy 係啦，Sandy 於多謝你，但係咧我有少少咧對你唔住，係啦，肥妹仔有少少對你唔住，因為咧你賣緊嗰個咧係第一代嚟嘅，係啦，因為咧我話俾你聽，我都係嚟到台灣咧。我先至知道原來摩恩機出新版，嗱點解會係咁樣咧？佢哋一定會話：喂肥妹仔，你玩嘢咩？你點會唔知？因為咧，其實本身咧，我哋今日係應該要賣舊版嘅 ，OK？ 因為呢個都係你哋嘅許願清單。但係點解我都要咁突然咧？因為我係嗌佢哋俾我賣，原因係點解咧？今日係只有樣板，你哋收貨咧係咁樣粒粒嘅。OK， 係啦，全台灣唯一一支新版嘅摩恩機嘅樣板就喺呢一度啦。我今日查晒就冇噶啦，知唔知道 ？OK， 係啦 ，Jenny Yip 話真心正，我上次買咗6盒，吸收完全唔立，瞓醒皮膚狀態好好，同我送一包摩恩機俾佢 ，OK， 係啦。先啲中華，我有買開頭嘅時候咧懷疑心態㗎，用咗摩恩機之後咧真係原來好好用，皮膚超白滑，同我送包摩恩機俾佢 ，OK？ 靚靚話摩恩機係每個美男美女渴望嘅恩物，想擁有滑滑白白嘅皮膚就要用摩恩機，冇錯。送一包俾佢，跟住 So Lucky 就話啦，我用完皮膚苦紋真係淡咗好多啦，冇錯 So Lucky 講得好啱，因為點解我哋咁多寶寶咧都咁中意用摩恩機咧？原因係因為兩大個 function，OK， 兩大個 function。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佢真係完完全全咧可以幫我哋咧減淡我哋嘅細紋。死啦，啲留言冇晒嘅，我睇下呢度先，係啦，我睇下呢度，咁好。跟住然之後大鑊啦，今晚睇唔到留言啦，一隻字都唔出嚟，我巴住停埋喎，係咪啊？唔係啊，喐啊！但係我呢度完全冇晒留言喎，我呢度冇。佢個網絡呢度都冇，網絡唔得，佢個網卡我用自己流量㗎。哦，好，咁你熄一熄個啦 WiFi 可能。呢度熄咗個 WiFi 先。等一陣啊，等一陣，熄一熄個 WiFi 先，熄一熄個 WiFi 先，可能個 WiFi 有啲問題。撥東啦 ，WiFi 撥東啦。SU Lala 係啦，佢話咧上星期買咗6盒舊版，今日有新版更加要買，真係好好用，皮膚穩定咗，黑頭都少咗。嗱呢一個咧，我一開始覺得卡蚊周話呢個留言一定要送啊！卡蚊周話我一開始咧覺得你哋咧好誇張，所以我買2樽試下。我一直咧都有護膚化妝，有時因為皮膚差咧，所以化妝會浮粉。但係只要我用咗摩恩機之後咧，我冇再浮粉。我終於等到你再去台灣，講得非常之咁好。嗱，點解大家咧都會咁中意用摩恩機咧？其實有2個原因嘅。第一，因為咧，我哋平時做護膚嘅時候咧，大家成日都好驚，哎呀會唔會黐粒粒㗎？好驚喎，或者用完之後咧，會唔會營養過剩出暗粒啊？嗱，摩恩機咧，佢嘅特點就係吸收得非常之咁快，OK， 而且同時
同時地咧，佢係幫助我哋好多寶寶咧，都完完全全咁樣咧減淡咗我哋嘅細紋啦，同埋一啲表情紋係你看得見。基本上你用第一樽咧，你就已經咧好有呢一個感覺㗎啦。同埋摩恩基咧，佢唔係一個霸道嘅護膚品嚟㗎。嗱，新手嘅寶寶，如果你唔識得咧去護膚嘅話咧，你用1粒就搞掂，每日只需要60秒。係啦，你就已經完成咗咧一個護膚嘅程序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肥妹仔，我係高級組嚟㗎咯，我識得玩爽膚水啦、精華啦、面霜啦呢啲嘅時候咧，咁我嗰啲寶寶咧會用嚟做咩咧？會當佢一個推進器。原因係點解咧？因為有陣時我哋嘅精華咧未必一下子就咁容易吸收得到入去。咁你哋搽完精華之後咧，就會用呢一個摩恩基再放入去嘅時候，佢就更加好吸收。OK， 摩恩基除咗幫助我哋咧做到一個保濕鎖水，幫助我哋更加快吸收之外啦，佢仲可以幫助我哋撫平我哋嘅細紋啦。仲有嘅就係大家最中意嘅嗰樣嘢啦，就係幫助我哋做到咧緊緻提拉嘅效果。OK， 每日只需要60秒，每日只需要60秒。哇，Wasabi 你識玩喎？呢個係真係摩恩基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同我送份禮物俾 Wasabi。摩恩基好方便啊，可以由頭用到落腳，我用嚟豐胸同埋面部護理，好吸收，效果好顯著。就算唔用面霜都得，好正，係咪？冇錯啦。因為原因點解咧？摩恩基唔係淨係護膚品咁簡單。OK， 因為喺你搽嘅途中，我哋可以用嚟搽埋髮尾，我哋可以搽埋我哋咧呢啲指甲嘅邊緣。OK， 係啦，去幫助我哋做修復，令到我哋咧生少啲一啲粉刺仔，做埋頭髮髮尾油亦都可以。即係簡單啲，一粒其實已經幫我哋解決到好多問題㗎啦。咁過往咧，點解我哋會咁好用咧，而又大家都咁中意咧？因為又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市場上面咧都有呢一個品牌，即係一個外國嘅牌子啦。咁所以咧，摩恩基咧係佢覺得呢個都好用，但係因為唔啱台灣嘅皮膚。天氣去用，原因點解咧？因為大家天氣溫差都唔一樣，台灣咧都係成日都落雨，會比較潮濕啲嘅，所以佢哋一定咧要出一款咧更加乾爽、更加容易吸收，所以佢哋咧個團隊咧就去研發咗咧屬於佢哋台灣嘅一個膠囊。係啦，即係個膠囊配方 ，OK， 就係佢哋嘅摩恩基。摩恩基咧唔係淨係做喺零售市場，包括咧好多一啲美容院咧都係一致推薦佢哋嘅產品。嗱，舊版嘅摩恩基咧唔使講嘢㗎啦，大家都知道佢最犀利咧就係有嗰個 EGF 就係幫助我哋緊緻提拉啦，同埋裡面咧。原來咧嗰陣時我哋講魚子精華，我哋都未識係咩嚟，因為韓國大佬都未教我哋。但係原來咧從一開始我哋過嚟賣摩恩基咧第一代嘅時候咧，魚子精華即係而家市場上面最興嘅 PDRN。OK， 呢一個係一個強力修復嘅一個配方嚟嘅，可以幫助我哋咧去還原翻一啲嘭肌，延緩我哋嘅衰老、抗細紋。OK， 同埋佢裏面仲有一個 A 醇嘅一個成分喺入面，幫我哋延緩衰老啦、保濕修護啦，同埋做翻一個舒緩我哋基底層嘅一個不適狀況。OK， 嗱呢一個嘅話咧，早晚用一粒好啱我，旅行必備太方便，我都係㗎，我周不時都係立幾粒摩恩基我就行。係啦，帶支爽膚水，帶支精華，跟住然之後咧帶個面霜，然後掉兩粒呢個粒落去，係啦，掉幾粒摩恩基落去咧，咁我就搞掂啦，我就已經出得門口，因為真係實在太過方便啦。OK， 係啦。阿 Janet 話：我用晒28、29冇得用啊，只係用摩恩基，原來都好有 feel 啊！係啊，上到面好貼面，完全唔浮粉，T 字位都出少咗油，連手指啲死皮都軟化埋。同我送包摩恩基俾阿契媽。OK， 嗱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配方，因為咧出面好多人都好驚，哎呀油我就驚㗎啦，油我就驚我會生暗粒，油我就驚咧佢會立黐，我會唔舒服，油咧我就驚我會吸收唔到，但我哋嘅摩恩基咧完全冇呢個狀況之餘，佢仲會加緊你哋嘅吸收，仲要幫你哋做埋提拉、緊緻、去細紋、修復、保濕，兼且幫助你哋推動埋你哋嘅護膚品入去，令到佢個效果更加顯著，令到佢哋更加顯著。冇錯啦，摩恩基真係好正，我俾我女用咧，塊面冇咁多粒粒，同埋冇咁紅，冇錯，所以佢咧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咁好。嗱，今日咧我哋犀利啦，我哋咧有幸咧成為咗全香港咧第一個，包括全台灣添。係啦，咁點解呢個機會咧係我哋咧都即係希望美魔女咧俾我哋嘅原因點解咧？因為連真正嘅嘢都未出嚟咧，我哋已經要開埋啦，已經急不及待。因為咧全新嘅第一批係只係限全台1000罐啫。
OK， 所以我好緊張，我話唔好等我下次嚟啦，我今次要即刻買，係啊，我而家要即刻買。咁我哋今日買嘅咧就係呢個，係啦，全台獨家摩恩基嘅一個2.0配方。嗱，2.0好犀利哦，有啲咩喺入面咧？我哋有 Q10 嘅成分咧，係幫助咧我哋嘅蘋果肌增生，令到咧我哋嘅皮膚咧有一個泵泵嘅一個效果去出得到嚟。OK， 呢個已經要挖啦，大家要開始要挖啦，OK， 係啦，以前我哋嘅 PDLN 已經好勁啦。Asian 已經好犀利啦，係咪？但我哋而家仲要再加埋 Q10，即係話除咗我哋提拉緊緻嘅狀態之外 ，OK， 我哋仲提升埋我哋嘅蘋果肌，令到我哋成個面型更加好睇，增生翻我哋皮底裡面嘅一個膠原蛋白。跟住你哋最中意㗎啦，佢加入埋 NMN 嘅成分，幫助我哋做咩啊？抗衰老 ，OK， 幫助我哋抗衰老。然後佢仲有一個你哋最中意嘅成分啦，外泌體。嗱，今日我哋係啦，加強調升咗品質，但係我哋不加價喎，不加價。係啦，我哋不加價，我哋仲要傾咗一個咧勁大嘅優惠。如果今晚你哋賣晒嘅話咧，呢一個將會成為一個獨家優惠，如果你哋今晚清得晒，係啊，如果你哋清得晒嘅話，呢一個將會成為咗一個獨家優惠，但係都唔多，因為咧只有1000罐，可能有啲新入嚟嘅寶寶會覺得，你講嘢啊1000罐，但係咧上一團如果有份買我哋摩恩基嘅寶寶咧，唔該打個2字。係啦，因為我哋上一團咧真係賣出超過1000罐喺一場直播裡面，1500。係啦，所以大家諗下呢一啱嘢到底有啲咩神奇嘅魔力呢 ？OK， 我哋摩恩基點解會叫摩恩基？因為佢係一個神奇嘅魔法粒粒，每日只需要60秒，我哋已經做到咁多個效果。冇錯 ，Sammy 話：哇，仲有外泌體 Grace， 之前已經好勁啦。OK， 但係我哋而家出嘅2.0係更勁，原因係因為我哋加咗 Q10， 我哋加咗 MMM， 加埋呢一個外泌體入去，即係話佢唔係淨係幫我哋維護。咁簡單啦，佢直頭幫助我哋嘅細胞裡面去做埋一個修復嘅效果 ，OK， 兼且幫我哋咧擋埋我哋嘅黑色素噶啦。跟住我想做一做，我想送份禮物俾啊！送份禮物送啊！仲泳 B 有濕疹嘅，唔係好濕疹真係要試。個女濕疹好咗好多，不知不覺12樽就用晒，最後1樽啊得翻啱啱好啦呢個時候。嗱，我同你哋講喎，今日呢一個咧唔買嗱，講明先啊，呢個優惠咧。可一不可再，因為咧真係太震撼啦！但係咧，我哋而家咧都要有請咧呢個美魔女出嚟同大家 say 個 hello， 我們有請我們今天的主角摩恩基的美魔女。佢着呢個衫嘅時候，我話而家白雪公主係黑嘅喎，唔白嘅咯。我是白雪公主，我已經不老了，已經不老了，對啊對啊。嗱呢個咧就係咧摩恩基嘅創辦人美魔女，大家咧留意一下，佢嘅皮膚咧係非常之咁白滑透光兼冇毛孔嘅。如果想好似佢咁嘅效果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勤力啲用摩恩基。係啦，我60歲啊，而家用摩恩基又乜，梗係可以啦。你起碼令佢停留，唔好惡化先，同埋減低翻啲細紋先。因為嗱，你如果真係喺好深嗰啲紋咧，或者嗰啲膠原蛋白真係流失咗嗰啲位咧，我哋好難咧去翻轉頭噶啦。我講真嘅 keep 命喎，因為肥妹仔都唔呃你哋。但係因為你嘅膠原蛋白不斷喺度流失緊嘅時候，其實你嘅細紋係會不停增生。起碼我哋令到細紋唔好再加深落去，唔好再增多，就已經係非常之 very good 噶啦。因為我哋咧要咩叫啲人成日都話凍齡，咩叫凍齡咧？嗱，我哋冇得行翻轉頭，但係我哋可以將我哋嘅皮膚維持喺現在嘅呢一個狀態，令到佢停留喺度，唔好再老化下去，明唔明白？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美魔女嘅摩恩基嘅創辦人美魔女，你見唔見到非常之靚啦？比上次更白了，對，一樣而且那個是素顏，狀態更好誒。有冇發現有蘋果肌？
對，它是砰砰的。嗱，佢而家係咩都未搽，只係平時。Q10 差很多。對，因為咧佢而家咧係乜嘢都冇搽嘅狀態，佢而家係素顏嘅狀態啊！咁多位請注意，OK。但係你哋有冇留意得到咧？嗱，有機會你哋可以揾翻我哋過往嘅直播，有冇留意到咧？佢個蘋果肌咧，好明顯係比從前咧更加向上，同埋佢連毛孔都冇埋啊！而家佢連毛孔都冇埋啦，OK。嗱，基本上咧，我唔知美魔女嘅真實年齡，其實我估係廿幾歲，28歲啦。係起初你都以為佢後生，但係佢大過我嘅原來。但係我唔知佢真實年齡嘅話咧，我係估係28歲左右。我估啊，我自己估。係啊，冇錯，不經意地就覺得自己後生咗又靚咗，冇錯，就係全靠摩安機。因為咧呢個 brand 咧，我哋真係冇再賣其他牌子，因為原因點解？一個品牌2.0有什麼好啊？超級。大家注意，就是說，因為現在之前我們都是早 C 晚 A、EGF，你先講，我先塗，這個是全台唯一，因為我們現在全台唯一2.0還沒有完全生產出來。我一來到的時候，我看見，誒。是不是新的？他說是啊，但是我說有得賣嗎？他說沒有賣，根本不賣的。然後他說，我說有啊，他說裡面都是空的，都是樣品來的。然後我說不行啊，我要播給我的觀眾，然後再問他，他說他只有1000多罐。對，只有1000罐，所以今天因為現在都生產不出來，真的都在排隊。對，同埋上次我哋真係賣斷咗成個台灣市場，真的係啦，上次我哋真係唔係呃你哋，我哋真係賣斷咗，足足等咗成2個幾月啊，係咪？好似先至再有摩安機喺市場出現，係啦，所以我哋今日咧係全香港第一批使用全新摩安機，唯一，我們家現在唯一全台有加 A 醇。EGF、神經酰胺、外泌體、NMN， 然後還有就是像是 Q10，全部對，馬上變白，現在我直接穿白雪公主來證明了。對你不穿你也是白雪公主，我來塗你來講就可以。而且像是 Q10 這邊我們加了新的 L2.0，你看到會馬上變白，而且拉提現在是直接固定住了。我們以前要30天，現在大概只要10天，直接固定住。有沒有？我們現在蘋果肌是完全是在這邊，不會下去了，已經吸收晒啦，直接控制。你見唔見到？只需要一粒就夠你搽晒成面。你看哦，馬上它可以這裡白的部分直接有沒有？有沒有？有。原本這邊是剛剛是沒有擦的。我們現在是可以，因為加了外泌體，外泌體真的沒有話講，然後再加 NMN， 然後還有那個先立刻出來嘞，因為它是拉提的效果會非常非常的快，對，在這邊，然後我們還有加很多，比方說維他命 B5，這邊也都全部會抗發炎，大家可以看到嗎？我們這裡完全是素顏哦，白的部分是，而且是馬上變白，以前還要60秒，記得嗎？現在只要10秒。以前係60秒，而家10秒，馬上就即刻嗱，呢一邊已經吸收晒啦，OK 呢邊已經吸收晒，好誇張，而家要慳住，因為10秒，只有呢一度，我們直接少了50秒。同埋你留意一下，我呢邊咧已經嗱一陣㗎，嗱好明顯呢邊咧個肉咧係揼落嚟嘅，跟住咧呢一邊咧係已經咧拉咗上去啦，10秒時間，比從前更瘋狂啊！咁多位，太誇張了，對，搶時間。時間就是金錢，對，我們時間就係金錢。真的，我們一天省50秒，你可以省多少事情？上廁所。我要擺起來給大家看。我今天跟我們今天馬上就是擦給大家看，白雪公主記得把它先截圖。哦，肥妹仔現在見唔見到？嗱，我而家兩邊咧好明顯嘅，呢邊咧佢已經咧係尖嗱，見到嘅唔該打個1字，高低眉係啊，呢邊高咗。有沒有蘋果肌？但我淨係搽咗我淨係搽咗呢一橛啫喎。我淨係搽咗呢邊啫喎，佢有點黑眼圈。見唔見到啊？你見到嘅嗱，好明顯嘅，唔該打個1字。因為佢而家仲誇張嘅原因係因為佢加埋 MMA 同埋外泌體，所以更加快容易直達，更快。同埋我覺得咧，比從前個吸收能力更快。我還沒塗完，它已經吸收，比以前更快。我就說省50秒，省50秒。同埋佢呢個咧，我哋上一次咧第一次賣嘅時候咧，點解會咁爆咧？就係因為咧，大家看哦，馬上變白，白雪公主將衣服給你穿，佢係立刻即刻咧變白嘅。有沒有蘋果肌這邊有沒有？馬上可以看得到，它是直接出來，因為 Q10 的效果是跟 EGF 一起合在一起，
效果是更快。还有维他命 B5C， 早 C 晚 A 全部都有，再加外泌体，再加 NMN， 全台湾应该说韩国我不知道，但是全台湾目前我们家独家。没有了，韩国的话也是你们独家了，因为韩国没有出这个胶囊。对，没有出这个胶囊，而且我的粉丝也好喜欢用那个 YB 体，因为 YB 体它的功效真的很快，你就可以看见吸收到里面，而且是记住了，对，你看直接马上变白，它原本这边有一点好夸张，这个我要小心一点，因为我怕，对我真的没有了，小心一点，我要喝。我这是空的，给大家看，没办法，用肥妹仔来。你睇下而家。好癲啊！呢邊同呢邊有特別的量嗎？完全這邊完全唔一樣。你一支應該20分鐘冇晒，你見唔見到？同埋佢比從前更加吸收，佢比從前更加吸收。你睇下，你不要浪費。知唔知？我頭先咧2粒嘅份量，因為唔小心倒多咗嘛，2粒嘅份量。你見唔見到啊？我而家呢度係完全咁樣立刻。煎咗上去，以前我哋都要60秒，都要一路法令紋，你會看兩邊的法令紋，法令紋這邊也會去做一個修飾。對，因為他把它提拉上去啦。對，係啊，佢直頭將你呢啲位置你一搽嘅時候咧，係成個一齊拉咗上去，所以你係連法令紋咧都即刻同你哋講拜拜。超級厲害 ，OK， 超級厲害。嗱，如果呢啲嘅話咧，你就應該要搽埋呢啲位置，但係我已經冇晒。抬頭紋這邊就會沒有，你見唔見到啊？而且是馬上沒有，會馬上高低微埋。你見唔見到而家呢邊高？呢邊低，你個女都可以用，係啦，同埋就算唔識嗱，如果咧會有用護膚嘅寶寶咧，就用喺精華後面，因為摩恩肌係吸收得好快嘅，咁你可以加強埋你其他嘅精華咧，即刻立刻唰一聲咁樣入咗去。OK， 明白係啦，直接鎖住。跟住然之後咧，如果你係新手寶寶，你唔識化妝唔使嘅，你早晚一粒你就走天涯㗎啦，早晚一粒你就走天涯。摩恩肌絕對可以搽埋眼周邊。敏感肌可以用，就是給敏感肌的人用。對，全天然。雙下巴咧呢啲位置你要咁樣，你要配合少少按摩手法去咁樣提拉佢嘅時候咧。雙下巴也可以。你嘅雙下巴咧，你見唔見到呢啲位肥妹仔即刻尖咗啊？有沒有？你知唔知道？肥妹仔應該比較有一點點雙下巴，可是他等下我不是一點點那麼簡單，我是多啦，我都你不要騙我那麼近，你那個皮膚狀態太好了。我要做你香港的代言人，你把真的對先等一下，肥妹仔香港不是肥妹仔了，我是瘦妹仔，但是那以後白妹仔，以後我都不能給他們看身體，因為摩恩西是塗黏的，然後我每一次直播都是這樣，真的我弄對，不能給人家看我的身體，不然就穿崩了，你看，穿崩我是肥妹仔。好誇張，可以當精華咁樣，直接是透的，它的白是直接讓你覺得沒有化妝哦，沒有化妝，亮的你見唔見到我啲瑕疵啊？即係而家我咧即係素顏嘅狀態，你見唔見到我而家呢啲位置咧？它的那個蘋果肌。嗰個蘋果即刻咧呢度係崩崩，同埋你好明顯見到呢一個蘋果肌嘅位置咧，佢即刻做埋一個咧提亮嘅效果去出埋嚟嘅，你哋見唔見到？好明顯嗱，連個 jaw 拉線都出埋嚟。見唔見啊？嗱，見到個 jaw 拉線嘅打個2字，係啦，見到個 jaw 拉線嘅打個2字。嗱，我必須要鴛鴦咁樣，你哋咧先至可以咧睇到咧嗰個咧分別喺邊一度。OK， 將呢啲好多味唔晒，但係金鑽都買。嗱，話俾你聽，你金鑽唔買咧，你會後悔嘅。因為原因點解咧？如果你哋今日咧賣晒1000罐嘅話咧，你哋嘅優惠係全港獨家，真的是比較快，係唔會再有嘅，係唔會再有嘅呢個優惠，明唔明白？呢個我夠膽保證，對不對？如果我們今天賣完1000罐的話，我們今天那個重磅的優惠是永遠不會再出來，對嗎？真的沒有，因為這個是王炸，這個是王炸，知不知道？我們跟他談價格，他說不行啊，好貴。我說沒關係，送啊。其實真的很貴，現在所有原物料都漲價了。對，真的都漲價，尤其好東西，對，好東西，冇錯，係咪可以淡斑？絕對可以淡斑，就是會淡斑，本來就會淡斑，第一代就在淡斑了。第一代就已經開始淡緊斑，美魔女真係好後生，係啊，1000濕歲嚟啦，殺啦嗱，這邊的發量，
有沒有？這邊在發亮。好誇張嗱，已經好興奮嘅，唔該打個3字，係啦，冇辦法去瘋狂留言啊！係啦，啱啱買咗收咗12盒我都要買，因為你錯過咗今日呢個優惠就係我而家高低面啊！我而家高低面，我呢邊個蘋果機喺呢度，我呢度個蘋果機喺呢一度，我而家笑起上嚟鴛鴦嘅俾大家睇下。嗱呢邊咧係冇搽未搽摩恩機嘅 ，OK， 跟住大家睇下。這邊有沒有？大家有看到這裡是發亮的光？你記唔記得我而家呢度谷咗上去啊？它的法令紋是有往上了，絕對唔會起粒啦，是往上，絕對唔會起。Chan 摩恩機最犀利就係去細紋啊！佢最犀利就係去細紋。嗱，如果你溶膠溶唔到嘅話咧，你試下俾熱少少嘅水浸耐啲。佢唔係一下子就放落去溶嘅，佢需要浸一浸時間。同埋咧，佢唔會話完全分解晒嘅。佢溶咗裡面嗱，我話俾你聽，可能有啲新寶寶咧第一次入嚟睇摩恩機咧，唔係淨係裡面嗰個精華油咁簡單，佢係連呢一個膠囊咧都係一個植物嘅膠原蛋白膠囊嚟嘅。如果咧你哋搣咗佢之後咧，對，如果咧你哋咧放喺熱水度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咧溶咗變成膠原蛋白水，咁你哋就可以搽你啲手踭啊、腳踭啊咁樣意志去使用，冇錯啦，已經要開曲啦係嘛？放心，我第一代都未開始用，金團都照埋，你用啦 Sammy， 你一定有驚喜，因為冇好少護膚品咧，除咗韓國大佬啲嘢之外啦，我哋甚少護膚品咧可以喺半年裡面賣第3鑊，仲要係今次咧其實本身咧。一嚟因為佢2.0啦，二嚟咧係真係由琴日開始，由未一知道嚟台灣，啲人就係咁問肥妹仔做唔做摩恩機，肥妹仔做唔做摩恩機，同埋呢個唔係淨係咧用喺你哋塊面度嘅 ，OK， 包括你哋嘅頸紋啦，或者可能你哋生完嗰啲肚紋啦，嗰啲妊娠紋，係啦，同埋可以用嚟提拉我哋嘅胸部啦，我哋嘅手指甲邊緣啦，我哋嘅髮尾啦，全部都可以用摩恩機，全部都可以用摩恩機，所以係非常之咁好。阿 May 姐又話：我之前買咗4樽，送咗4樽俾佢嘅閨蜜，已經冇晒，一定要入貨，要送份禮物俾 May 姐。送份禮物俾 May 姐，因為 May 姐識英雄重英雄，唔自私用，就分享埋俾個閨蜜。我原本未聽未用過，見你哋咁多人都話正啦，啱啱仲睇埋肥妹仔示範，搞到我都好心急想試，同我送俾 Candy Ching。係啦，蘋果肌直接就在這裡啊，好誇張！而且你的法令紋是直接往上這邊，對，這裡很深，有沒有？大家看到嗎？這邊剛剛其實就是在這裡，一直在這裡沒有變。對，法令紋另外一邊不見了啊！哇，那你笑就變歪一邊。對，所以等一下這邊也要一起這樣才有辦法。對，有沒有？我們常微笑的話，這邊會有點皺紋。對。那因為我常常是大笑，所以我的法令紋很厲害。所以用這邊往上提。對。等一下還可以搭配我們新的，除了模型機以外，我們搭配其他的。對。也可以跟大家。因為咧，以前咧，大家都話，淨係得摩恩機，佢會唔會有其他嘢一齊用啊？今日咧，而家幫你哋咧已經出咗咧更新版，可以成個系列咧一齊配合嚟用。嗱，咁呢個咧大人小朋友啦，老人家啦，敏感肌啦，青春期啦都用得嘅一個法寶魔法粒咯，我哋叫佢做魔法粒粒嘅，知唔知道？係啦，要熱水，要熱水。係啦，佢唔會完全溶解啊。其實佢浸出嚟嗰啲咧，你見唔見到係會有少少奶白色，嗰啲就係膠原蛋白水嚟㗎啦。嗰啲就係膠原蛋白水，佢唔係完全溶晒咁樣嘅，寶貝。要用熱水，你試下用啲有溫度嘅水浸佢，用佢有溫度嘅水啊，咁啊40-50度應該都用得到㗎啦。跟住阿契媽就話真係好用，我唔使再打 Botox 啊。嗱，我話俾你聽 ，Sammy 佢係可以配合埋大佬啲貨一齊用㗎。嗱，原因係點解咧？啱啱我哋都有講啦。如果你有用開其他精華嘅話 ，OK， 青春期打後已經用得㗎啦。甚或乎咧，如果你小朋友咧，嗱，因為太細個咧，就未需要去到護膚。面咁嚴重啦，即係除非佢塊面仔真係有問題或者生暗瘡隻啦，否則咧，譬如可能佢哋有一啲有啲皮膚有啲身體嘅皮膚咧乾啊嗰啲咧，其實小朋友都搽得㗎，大人小朋友都可以搽，你幾歲小學雞都可以搽得，明唔明白？肥妹仔試完仲更加想試好多好評啊！你成日啲產品都咁強勁啊，效果咁出色，因為我哋真係唔係亂咁賣，真係係啊，因為唔騙人嘅。如果亂咁賣嗰啲咧，通常個價格我係打到好低俾你哋嘅，係啦，幾十蚊，平到合埋隻眼，你哋就買啦咁樣，係啦，因為嗰啲就真係唔使點樣介紹㗎啦，嗰啲講價錢嘅啫，係啦，冇乜功能性嘅，總之就搽到落去肌膚度，唔會令到你有敏感咁樣咯，係啦。
濕疹皮膚用咗摩恩基之後好咗好多啊，皮膚穩定咗啊，正啊，同我送份禮物俾 Dada。OK， 嗱，我有好深嘅法令紋同埋淚溝，會唔會有幫助？係會有幫助嘅。我搽髮尾勁好用啊，唔會再飛起冇錯。所以其實佢真係勁好評，因為佢用到嘅用途實在太多。基本上我成日都講啦，一粒走天涯，一粒走天涯就係咁樣嚟㗎啦。OK， 我都係第一次聽咁多好評，我真係好想試下。冇錯，我第一次買摩恩基係因為信肥妹仔而買，同我送份禮物俾小學雞，呢樣嘢好重要。今天只有肥妹仔才有。係啦，因為咧嗱送晒咧，其他平台就冇㗎啦。為了肥妹仔來，上次來是剛結婚嘛？對，送多份俾阿 Grace。對，結婚幾個月啦？哦，半年。送多份俾阿 Grace 同埋阿 Beyond 啲送一包俾佢。唔知點解第一次聽咁多好評，真係要試下。就算你哋今日唔買，都俾一包你去試下。多謝！我用咗之後咧，我個妹話我咧皮膚細咗，白咗。我介紹咗俾個妹，佢話今次都一定要買。嗱，話俾大家聽點樣用去旅行勁方便，冇錯啦。嗱，簡單啲，我哋重點要嚟啦，寶貝，點樣用呢？我哋先嗱，如果你係冇護膚嘅，你就咁搽一粒就得㗎啦，早晚用就已經可以啦。如果你話唔係喎，肥妹仔，我有用，我有護開膚㗎喎，我就先上膚水。然後就係搽你哋要搽嘅精華，咩保濕啊、抗皺啊、美白啊、抗衰老啊嗰啲，你要搽邊款你就搭配邊款啦。然後再用摩恩基，因為摩恩基就係最好嘅推動器，將你所有嘅精華唰一聲咁樣吸入去，然後牢牢咁樣咧鎖住喺你嘅皮膚嗰度。重點係咩啊？今次仲要加埋外泌體，即係話佢可以促進埋你其他嘅精華嘅營養，傳輸直達到去你嘅細胞裡面去。做到一個吸收、修護同埋修復嘅一個效果，係更加顯著。所以全身你3次出的我都不知道你怎麼搞。你第一代已經是很厲害，現在第2代、第3代應該要1秒就吸收了。我們先減少50秒了，啊，已經50倍了，50倍了，馬上。哎呀，我已經好想試啦，係咪？摩恩基完全唔能夠錯過，搽完精華再搽一流冇錯，因為佢完完全全100%去幫我哋嘅精華更加好吸收之餘，佢仲要可以助長埋我哋嘅精華更加容易植入到我哋嘅基底。原因係點解？因為佢有外泌體。嗱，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佢有啲咩咁勁嘅成分入面啊？外泌體、外泌體同外泌體，再加埋本身抗細紋已經咁厲害啦，但係佢仲要再加埋 MMM， 佢唔止幫我哋撫平細紋咁簡單，佢仲幫我哋做埋抗衰老。OK， 抗衰老。過往我哋已經有一個提拉嘅效果啦，但係今次我哋仲要再加埋 Q10， 令到蘋果肌嘅效果更加顯著，更加顯著。OK，BB 皮膚可以。蘋果肌真的很快，早上晚上直接各一顆。冇錯，早晚使用係最理想啊！一樽咧係有30粒膠囊嚟嘅，咁啊通常咧優雅啲咧，即係美魔女呢啲優雅啲咧就剪嘅，我呢啲咧就粗暴啲，通常我就咁搣嘅，就咁搣，跟住擠出嚟，跟住就搽咁啊得噶啦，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好啦，來了，今天重頭戲來了，重頭戲來了。我哋呢一個全新嘅升級版，唔買就走寶，限購1000罐，OK， 再嚟嘅話咧，唔好意思啦，又要等多3個月以上噶啦 ，OK， 加咗唔需要。Lico One 呢個咧，因為佢嗰個配方嘅關係，你可以用喺精華後面嘅，因為每一個配方都會有啲唔同嘅地方，每一個配方都會有佢唔同嘅地方。OK， 去暗瘡印、去細紋 ，OK， 淡化你哋嘅黑色斑，同埋提拉緊緻修復，一步到位。OK， 今日台灣限時連線限購1000罐，聽住啊嚇，價錢258蚊一罐，超級便宜，2罐以上250蚊一罐。OK， 嗱呢一個咧，我哋呢啲價錢之前咧都賣到爆晒單㗎啦。OK， 但係今日呢一個價錢仲要比上一次更加瘋狂，原因係因為今日上一次咧都做唔到呢個優惠。OK， 賣晒就冇啊！已經沙單啦，已經開始沙單。真的太好，太好！限購1000，今日你買5罐。OK， 今日你買5罐，美魔女再送你一盒舊的第1代，真的
只有今天我跟大家报告，我的旧的其实是刚刚肥妹仔从仓库挖出来的。原本我是要给我一些就是家人啊，还有朋友要用，他们都订，但是肥妹仔来香港。仓库的都给你了，我是来台湾，来台湾，我就想你说是来香港，我是来台湾。你怎么变了香港人？小时候都在聽我變了台灣人。我跟你們同在，你知道嗎？仲未完嘅，我哋今日咧係買3件咧就獨立包郵噶。哇！真的是從倉庫挖出來，真的不騙你。我睇咗你哋好耐，今日第一次買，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嗱，今日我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加10咁樣。嗱，寶貝。5嘅倍數今日係最抵嘅，5嘅倍數今日最抵。上一次咧，我哋都要買到成差唔多好似6盒，先至等於送1樽啊嘛。今次我哋呢一個係王炸優惠，買5罐就已經送1罐。買5罐送1罐，沒有，太快了，沒有了，冇得加單啦，只有1000罐，只有1000罐。我想戴定個頭盔，因為我驚我送呢個唔夠送。如果真係送晒咧，會出3包10粒裝俾大家嘅。啊，如果真係唔夠，但係冇啊，佢得1000罐咋，第一批冇啊，所以啱啱好嘅咋個優惠。係啊，啱啱好嘅咋，啱啱好嘅咋。係啊，上次買咗4盒，個個都話有面色有光澤，皮膚又細緻咗。今次2.0功能仲多咗，一定要買埋俾媽咪同個女試下。買5送1，買10送2，買15送3。冇錯，今天就沒了，倉庫又被你掃完了。同埋咧，我話俾你哋下次來早一點跟我講。對，我是莫恩熙的香港代言人。對，你要早一點跟我講，真的。同埋咧，佢呢一個咧，佢真的送很多莫恩熙給我，他怕我不用。對，就是一直說，哎，你應該用完了，你再拿去。我每一次過來，他都拿去了。你看我多愛你們的肥妹仔。他上一次來香港也叫我的代理要帶給我，你記得叫肥妹仔用，這樣子。對，所以我是香港區的代理人。因為他要用得好，才敢介紹給你。留意翻係有效期3年，有疊加嘅。今日你哋買到5罐就會送1罐，買到10罐咧就會送2罐，15罐就會送3罐。呢個優惠從來係未有嘅。咁啊呢個。今日我哋只有1000罐賣晒，首批咧就冇1罐入面30粒，1罐入面30粒。今日你買到3樽，買到3樽就唔係買到5樽就會送1樽啊！今日我哋買到3件佢嘅產品，因為唔止摩恩基，佢仲出咗2款新嘅全新產品，買到3件嘢咧就會獨立包郵㗎，所以呢個優惠咧千祈唔好錯過啊！個個都要40+5，但係買晒又冇啊！知唔知道？已經超過600罐啦，最後400罐。全新2.0摩恩基，最後400罐，賣完就真的沒有了，因為我以後只賣外密體了，就真的沒有了。對，美魔女愛肥妹仔，好啦，愛你，愛我，今天都白雪公主了，加油送禮物給你們，真的。今次呢一個係有30粒，上一次更加咧瘋狂啊，因為上次要買6盒先送1盒啊嘛，同埋因為呢個係第一代嘛，所以真係送晒就冇噶啦。OK， 錯過咗就冇，所以我強力建議大家咧40+5落咗購物車先。如果你覺得你太多唔緊要，你睇下你有冇 friend 去 share， 係啦，幫你要緊1-2盒，咁你咪可以攞晒食晒成個優惠咯。係啦，你就可以成個優惠食晒。OK。嗱40+5啊，一定要40+5啊，最大嘅優惠啊，知唔知道？40+5，今日買到5樽，5買到第一個買到3樽就會獨立包郵，買到5樽就會送到1樽貨裝俾大家，但係咧。數量有限，送晒賣晒就冇。首批新嘅摩恩基2.0只有1000罐啊，只有1000罐賣晒就已經冇晒啦。呢個咧，我包第一大部電腦，可能佢哋覺得哇肥妹真係咁誇張啊！一陣間就買咗600罐，係真嘅唔該。係啦，我哋平台從來都唔報假數嘅。有圖有真相，大家請望一望。現在我哋摩恩基已經賣出超過646罐，OK？ 你們真係太646罐，即係講緊全台灣現在首批2.0摩恩基數量真的賣啦，最後350罐賣晒就嘥咗你哋啦，OK？ 好啦，送嘅第一代，送嘅第一代，肥妹仔，係啦，加油！俾唔到錢唔緊要，落咗單先 ，OK， 買5啦，你哋會追單啊，冇錯。真係會追單嘅呢個話俾大家。呢個係我哋今轉台灣之旅 Top 3嘅許願清單，係啦 ，Top 3嘅許願清單。總之。
總之買到5罐就會送1罐，買到10罐就會送2罐，15罐就會送3罐，你買6都係送1罐嘅，所以你就自己諗啦，會唔會買夠10樽？因為你雖然你啱啱係買咗6樽嘅，我知道啱啱你買咗6罐，但係唔緊要，呢個咧係非常之好用嘅一個產品，好多朋友仔咧10罐咁樣賣嘅，10罐咁樣賣，好多我哋之前嘅留言都見到好多朋友仔話。啱啱先買咗12罐，啱啱先買咗10罐，但係都係要團貨，因為首批頭一批只有1000罐啊，只有1000罐賣晒就冇啦。同埋呢個優惠咧，暫時啊，如果你賣晒下一個平台咧就冇呢個優惠啊，所以自己團貨。佢個年期可以擺到3年期嘅，3年期一定要買，買咗5盒，下次幾耐會再有。要等佢第一個要等你哋收到貨啦，第二個要等佢生產出嚟啦，跟住咧。同埋我第3次嚟台灣嘅時候先有，因為咧，你們太幸運啦，太勁啦呢個產品，因為如果你哋未聽過嘅，可以睇翻我哋琴日嗰個重播，起碼超過15個客人要話要摩印機就係你一盒啦，因為第一代只需要60秒就可以幫你哋做到個提拉效果，無論你嘅頭髮啦、指甲啦、皮膚啦、面啦都用得嘅。今次新一代咧，因為加咗外鼻涕嘅成分，你只需要10秒、10零秒已經係出到呢個效果出嚟㗎啦，所以40+5係嚟個不二選擇啊！咁啊買5係會送1罐。第一代嘅買5係送1罐第一代嘅，呢個真係有效果嘅，係冇錯。Jenny 講得啱啦，記得啦，40加你嘅數量啊！而家已經去到730罐啦，730罐，最後200零罐就冇㗎啦。最後我哋都係預計5月中到貨，早到早派貨啊！倉庫要關門啦！加油努力啊！加油努力，40加你嘅數量4。如果想再加多3件就40+3啦 ，Mabel 打多一次40+3就會幫你 group 翻埋啦，知唔知道？爆單料係多謝大家40+5啊，係啦，打多次40+3就得㗎啦，打多次40+3。一罐可以用半個月。係啦，一罐。一天一罐，如果你早晚用1罐係用到半個月嘅，1罐用到半個月嘅，除非你真係懶到乜都唔想整，淨係夜晚咧就用到1個月咁啦。如果你好似想美魔女個皮膚咁靚咧，建議大家係早晚用，因為美魔女其實你咁樣睇佢似28歲，其實已經42歲大佬，大我5年啦，足大我哋5年，佢嘅皮膚狀態都可以維持到咁靚，原因就係佢用咗佢自己出產嘅摩印機啊！加油努力啊各位，40+數量，最後200罐賣晒就冇啦，最後200罐。你們在敲碗就這個聽真係聽得多又唔見咁多好評，唔試對唔住自己，點都買一盒試試加試，肥妹仔上面咁有效果咁勁，試試佢，多謝晒大家，40+數量。送個禮物俾我哋卡酷利送俾我哋，多謝大家已經超過800罐啦！你可以回去深圳找你的是個小矮人啊！真的？對，你可以送一下去深圳啊！太厲害了，白雪真的很厲害。他是在森林跟那個吃個小矮人，對，一起做出來的那個摩恩西，真的很厲害。他還沒找網址就幫你們做這個摩恩西出來，每天都在想買咗啦，上次買嘅真係好用冇錯，因為呢個真係極度好評。係啦，呢個真係極度好評 ，OK， 係啦，因為咧好多寶寶咧買完都係不停要回購，同埋咧摩恩機咧係真係有個魔法嘅力量喺度。送份禮物俾阿 Jenny 葉，我已經買第3轉啦，可以放心啊 ，Jenny 葉。今日無上限送我，有機會可能一個人咧會有幾包摩恩機咧，都唔出奇噶 ，OK， 係啦 ，Fiona 呢個係咩嚟？呢個係我哋咧超級摩恩機 ，OK， 呢個你可以當佢精華咁樣用，亦都可以咧擺喺精華後面當係一個推進器咁樣用。咁佢係一個膠囊粒嚟嘅，好似一個時空膠囊嘅粒咁樣 ，OK， 你每搽嘅時候咧可以做到啲咩咧？提拉緊緻修復。抗細紋 ，OK， 撫平翻你哋嘅細紋，仲有咧令到我哋嘅蘋果肌咧有一個泵泵嘅現象出現，令到我哋呢啲 jawline 線咧全部提拉出嚟 ，OK， 係啦，佢仲可以幫助我哋淡斑，係啦，去除我哋嘅一啲黑色素，非常之咁厲害，同埋重點係佢 last 得到，只需要10秒時間，係只需要10秒時間，同埋佢唔係淨係搽面咁簡單嘅，佢搽埋頸當頸紋用，即係頸霜用又得啦，當髮尾油用得啦。搽埋指甲邊緣又得啦，甚或乎咧你可以，我要把你們肥妹仔變瘦，搽身咧亦都可以嘅，知唔知道？其實本身都冇諗住買，肥妹仔講得好好啊，都要買嚟幫襯下 Carol Lee
Lin 吸 C 收了 A R O L L I N 係啦，同我送個摩恩機俾佢，用完摩恩機都唔使用啫。嗱，如果配合埋精華會更加好。會更加理想，因為點解呢？比以前更加好添啊！原因因為今次摩恩機呢，再加埋外鼻體入去，佢係會促進埋你其他精華嘅吸收，直達你需要修補嘅細胞嗰度。OK， 係啦。Winnie 吹送份禮物俾佢，從來都未用過。今晚真係信你肥妹仔買5樽試下，你話好就買，但係其實幾時用？係啦，點樣夾大佬啲嘢用？爽膚水之後就係搽大佬嘅精華。搽完精華之後你就搽摩恩機，你會完全不一樣，因為你會立刻將大佬嘅所有嘢唰一聲入晒你皮膚度，同埋搽完摩恩機佢索完之後呢，你即時有種滑滑嘅感覺，係乾爽嘅感覺嚟㗎。OK， 就算呢，我哋香港嘅天氣潮濕都好啦，用佢呢，你都唔會有完全唔會有黐粒粒嘅感覺，OK， 而家呢，我哋睇一睇機呢，已經最後100罐。已經得翻最後100罐，我淨係聽到一半都買咗先啦。係啊，40+5啊，都係飲唔着。阿妹都話㗎啦，你今日唔買，你真係走寶啊！同你講，死啦！即係可能要留翻啲俾阿添添啊。係啊，應該要留翻啲俾阿添添啊。已經介紹咗同事用啊，好用嘅護膚品係要分享㗎。多謝。多謝咁多位老細，今次加埋外鼻體都冇加價，真係一定要買冇錯，因為佢哋真係都係良心嘅，係啦，所以呢，佢哋加重裡面嘅質量，但係冇做加價，OK？ 點解佢哋個提拉會做得咁好呢？因為佢有 Q10 就係蘋果機嘅提升啦 ，OK？ 令到你一個泵泵機出現啦，同埋由第一代開始，佢已經呢係有一個好濃嘅 EGF 出咗嚟 ，OK？EGF 就係幫助我哋做翻提拉緊緻，所以你一搽嘅時候呢，你會立刻成塊面即刻呢一個位置戚咗上去，完全唔會立 Penny， 完全唔會立。我係好敏感肌㗎，所以平時好少買新嘅護膚品。但係因為肥妹仔介紹同咁多寶寶都推薦話好用，所以你都落咗單。Beyond 呢一個產品一定唔會令你有敏感肌出現，因為佢本嚟就係為咗敏感肌而衍生出嚟嘅一個產品嚟嘅。OK， 所以真係要用佢，知唔知道 ？Beyond 呢同我送份禮物俾佢，我包唔該。係啦，我試過其他牌子嘅膠囊，仲要都係台灣出，但都唔及摩恩機。我嗰啲橙皮紋都淡埋 HO Warm， 係啦，同我送份小禮物俾佢。OK， 係啦。乜緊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噏得太快，我巴都掹唔切咁滯啦。跟住我仲想送埋俾 B J 添，我要唔要幫手掹？係啦，跟住仲有 B J， 我都未試過，見到咁多好評。我老公都支持我買，我都買5樽益埋你老公。男人女人用都冇問題，因為佢嘅吸收能力真係超好，連我爸都有用緊。因為咧平時嘅精華咧，佢覺得立黐黐，同埋對佢嚟講好麻煩，要搽太多嘢。但係咧，我爸連呢一個咧佢都會用，因為對佢嚟講好簡單，佢每日只需要用1粒就已經搞掂啦。OK， 如果你想咧，你細紋嘅效果淡得咁快，或者你有重點嘅斑你想去嘅話咧，就早晚使用。他已經42歲了，你看我怎麼敢站在他的旁邊？去年的時候他身材比我好，對，皮膚比我好，沒有啊，用這個一樣比我好，對。可是我最喜歡的是你，對。好多人會用眼睛哦，眼睛等一下跟大家講，有專門的都可以用。對，個曲唔好意思啊，個曲係40。係啦，個曲係40。嗱，講多次啊，今日呢個連我阿媽都有用㗎。258蚊一樽，2樽以上係250蚊。今日買到3件就會獨立包郵㗎啦。另外今日震撼嘅優惠，買5樽第2代就會送1樽第1代俾大家，所以40+5咧係你個不二之選啊！ 5月頭5月頭翻香港，唔知道到時會唔會有貨？如果你翻香港5月頭應該盡講，因為他是住在日本的。日本5月初的時候，能不能你出來的時候獨立發個空音給我，快一點給他？可以啊，沒問題。可以，你就買吧。日本的朋友 Vivian 你就買吧。係啦。嗱，問得好，卡蚊周送份禮物俾佢，係咪要長期用？唔用係咪會打回原形？嗱，我哋每一日咧都會老化嘅皮膚，我哋膠原蛋白其實每日都要流失，所以點解我哋護膚係需要日日用咧？就咁解啦，明唔明白 ？OK， 肥妹仔講解得咁好，就親身示範，大家都即時睇到個效果咁好。今晚唔買實走寶，大家一定要行動，今晚要買爆單 ，share on， 唔該晒學爸。
係啦，今次第一次聽呢個產品都忍唔住要買10樽啊 ！Vivian， 你一定會好中意，同埋呢個產品話俾你聽，日本嘅天氣都好適合用，日本嘅天氣都好適合用，係適合我哋亞洲區域。專門而設嘅一個時空膠囊，點解會叫時空膠囊？因為佢可以令到我哋凍齡 ，OK， 令到我哋凍齡，將我哋嘅肌膚停留咗喺呢一刻嘅狀態之餘，仲可以做埋減淡我哋嘅細紋表情紋，咁我哋嘅人就唔會有老化，同埋重點係佢仲要再加埋 NMN 係一個抗衰老好重要嘅一個成分嚟嘅 ，OK， 直接鎖住你的青春，冇錯，直接守住你嘅青春，多謝大家嘅支持，多謝嗱，咁啊剩翻唔係好多啫，要嘅寶寶咧就自己落單啦，自己落單啦，直接買吧，直接買完就沒了啦，冇錯，我倉庫就沒了，永遠看不見，看不到，永遠沒有，可以，絕對可以，因為呢一隻產品咧係眼周邊都能夠使用嘅。眼周邊都能夠使用嘅 ，OK。嗱，我哋咧當然啦，唔係淨係咧得摩機膠囊噶啦，今日。以前咧我哋一貫走天涯，但係咧佢聽我哋講，白雪公主聽我們說，就是你可以配合起來，只是大家都好喜歡你的品牌，對，所以我們就教他研究一下，還有什麼可以配搭起來，讓大家的皮膚更好，對，所以今天來了，就是這個隨身攜帶的，對，隨身攜帶滾珠型的，冇錯啦，嗱呢一個眼珠碌碌真係好犀利，冇錯，呢個眼珠碌碌咧，雖然佢係注明咧係用眼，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呢一支係支萬能滾珠嚟嘅，原因係點解咧？嗱，佢除咗咧有呢一個 NMN 嘅成分喺入面之外啦，佢仲有埋呢個積雪草、金勝肽同埋金盞花嘅功能，即係話佢除咗可以幫助我哋淡化我哋嘅黑眼圈，同埋針對我哋嘅細紋之外咧，佢仲可以幫我哋做埋修復啦、舒緩啦，同埋一個鎮靜。咁即係話佢唔係淨係用喺眼咁簡單，隨身攜帶，包括有陣時譬如可能暗瘡突然之間爆咗出嚟咧，你都可以重點，譬如你呢度生咗粒瘡，你就重點用呢個滾珠去碌佢，因為佢裡面有積雪草同埋金盞花嘅成分，可以幫我哋咧做埋舒緩。穩定翻我哋嘅皮膚，同埋做埋抗炎嘅一個效果。呢個品牌孕婦絕對可以用，因為個成分係非常之咁天然嘅。OK， 佢哋咧係連台灣嘅美容院係醫美品牌嘅美容院咧，都係推薦用佢哋摩恩基嘅呢一個產品。OK， 呢一個咧可以幫助我哋咧保濕滋養之餘咧，係可以咁樣咧淡化埋我哋咧眼周邊嘅一啲黑色素。隨身攜帶，想到就用。冇錯啦，你只需要咧早晚咁樣呢啲位置，你有黑眼圈嘅位置，你咁樣去做，你唔單止咧可以淡化到你哋嘅黑眼圈，因為其實黑眼圈係最難處理嘅。原因係點解咧？因為我哋嘅黑色素當一旦沉澱咗落去嘅時候咧，我哋係好難擊退佢嘅。但係因為咧佢呢個裡面嘅成分咧係有助淡化埋你嘅黑色素，所以咧你哋每晚早夜只需要咁樣推嘅時候，你哋就可以同你哋嘅熊貓眼 say goodbye 之餘，仲可以令到你哋眼周邊嘅呢啲細紋咧都完全去減淡啦，跟住咧或者人哋暗瘡嘅地方都可以用呢支滾珠用嚟做埋消炎，係啦，鎮靜舒緩嘅一個效果去出得到嚟。嗱，眼袋咧，如果你勤力早晚都會去碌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有幫助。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佢滾珠頭，係啦，因為佢滾珠頭，佢滾珠頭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咧做埋一個按摩吸收之餘，就係撫平埋我哋嘅眼袋，等佢唔好有嗰個咁浮腫嘅一個情況去出咗嚟。OK， 係啊，滾珠話正啊，眼袋有夠啦，冇錯，同埋佢係隨身帶非常好用，走在路上，然後上班，有時候上班不可能拿磨線機一直擦，直接用滾珠。有冇？眼霜前用叻女啦，佩佩眼霜前用，同埋咧清下皺紋可唔可以消腫？絕對可以，因為佢有金盞花，有積雪草，所以其實呢一支都係萬能 key 嚟㗎。過往我哋出面賣嘅眼精華咧，可能都淨係局部針對性，一係眼圈，一係眼紋，一係眼袋就斬開晒佢嘅。咁但係今日我哋呢一支咧，基本上係多合一㗎啦，即係眼紋啊，眼紋啊、黑眼圈啊、眼袋啊，我哋都能夠咧去做得到啊，因為佢裡面咧有外鼻體嘅包裹成分啦，令到都係講嗰句啦，令到我哋嘅精華更加好吸收。好用。另外滾珠設計可以有一個係一個導入式嘅設計，令到我哋嘅皮膚更加好吸收之餘，亦都做到一個按摩血液循環嘅一個效果去出得到嚟。跟住裡面仲有一個咧膠原蛋白
多酮體、積雪草、綠勝肽。OK， 綠勝肽係一個咧，我哋肉毒桿菌，即係咧用嚟抗敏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全台灣獨家，我們有時候去打肉毒，有沒有？這邊可能太胖啊，或者是我想要這邊瘦，不用了，我直接加在裡面了。完全純天然，冇錯，跟住仲有呢個七葉樹嘅提取啦、金盞花啦，同埋呢個長心組嘅一個外泌體，即係話佢有兩款外泌體入面，係有兩款外泌體喺入面嘅，佢可以幫助我哋做到保濕濕潤啦、淡化我哋嘅黑眼圈之外，撫平翻我哋嘅細紋、緊緻提亮同埋修護舒緩，重塑翻我哋眼睛嘅年輕。原因係點解呢？因為我哋嘅眼睛其實我哋嘅靈魂之窗，眼睛亮冰冰，個人睇落去咧都會精神啲。你睇佢眼仔碌碌咁樣幾得意。你睇可以上眼皮這邊也都 OK， 不會有肉芽。肉芽香港話怎麼講？不會有肉芽。油脂粒唔會有油脂粒，因為有那個金盞花是抗發炎的，對，不會有肉芽，而且馬上10秒就吸收了。你哋睇下我今日呢隻樣板我都照拎出嚟。係啦，你哋收到貨嗰支咧靚仔好多嘅，但係因為我呢個咧冇辦法臨時搭建出嚟嘅樣板，係啦，你睇好用到我要連真實嘢我都未揸手，我就已經拎住嚟賣啦 ，OK， 好多貴嘅品牌嘅眼精華都係出滾珠，冇錯，因為佢可以加速我哋嘅血液循環，就算你裡面用晒都好 ，OK， 呢個碌碌你哋都要留低，因為當你哋配合其他眼精華嘅時候咧，有呢個碌碌咧可以更加令到你哋好吸收，咁血液循環咗，你嘅黑色素就唔會沉澱喺我哋嘅眼周邊嗰度，咁你哋嘅黑色素自然都會更加容易啲，可以同你哋 say goodbye 知唔知道？可以緊緻眼皮，防止下垂嗎？絕對可以，絕對可以。拉提的效果很方便，一天你可以用好幾次。因為眼睛這邊是怕長肉芽，可是這邊金盞花完全淡化黑眼圈。你睇我而家呢半邊面咧，完全好似整咗容走咗樣咁啊！啊，我呢邊腫到，這邊紅紅的有沒有？呢邊腫到。係啊，可以消腫，因為有維他命 B5。什麼是外泌體？嗱，外泌體咧其實係一種成分嚟嘅，任何嘅嘢裏面咧都有外泌體。外泌體咧就猶如一個再生因子咁樣，你可以當佢係一種細胞咁樣形容呢一件事。其實我哋人體都係外泌體嘅，但係點解我哋自己唔能夠將佢衍生出嚟咧？其實我哋一路都做緊，譬如我哋嘅皮膚修復啦，係啦，咁其實都係靠我哋自身帶出嚟嘅外泌體。但係因為我哋人咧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啦，或者我哋嘅新陳代謝越嚟越慢嘅時候啦，我哋嘅外泌體就會減低咗，從而令到我哋冇咁容易吸收。即係點解以前小朋友嘅時候咧，你所有嘅嘢都會吸收得咁快，用得咁好，但係點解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吸收能力越嚟越差，就係因為你嘅外泌體已經流失咗啦。咁所以我哋就要靠咧而家呢啲全新嘅產品咧，去將我哋嘅營養咧直接打入去我哋嘅基底入面，去令到我哋更加好吸收。因為外泌體就好似一個傳輸器咁樣，將所有嘅營養直達，就好似標靶技術嘅原理一樣。標靶技術大家都知道啦，直對細胞嘅，直接將你壞嘅細胞去做一個修復，將個營養帶入去，就係咁樣啦。嗱，呢一支咧超級好用，同埋價錢勁抵，你哋收貨嘅時候咧會係咁樣嘅，但係唔好介意，因為今日咧真係我只有咧紙盒同埋一個好簡陋嘅包裝喺度，但係你哋收貨嘅時候咧將會係好靚嘅啲嘢。還有積雪草，冇錯啦，因為裏面仲有積雪草、外泌體喺入面㗎啦。嗱，呢一個嘅話咧講多次，佢有啲咩用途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咧淡化我哋眼周邊嘅細紋啦，減低我哋嘅一個黑眼圈色素凝聚形成啦，消除我哋嘅眼袋啦，抗發炎 ，OK， 同埋舒緩鎮靜。佢唔係淨係一支眼珠碌碌咁簡單，佢係一支隨身攜帶嘅碌碌，包括你有暗瘡、痘痘、發緊炎嘅時候，你都可以攞佢嚟碌，你都可以攞佢嚟碌。每隻眼碌幾落幾下咯，咁樣幾下，幾下，很好用，10秒咁就得㗎啦，10秒就好了。係啦，碌幾下得㗎啦，早晚碌幾下咁就得㗎啦。你就有一對 bling bling 嘅眼睛，你就已經有一對 bling bling 嘅眼睛。OK， 好嗱，我幫你搞掂咧，我就嚟啦。嚟啦，可以。嚟啦，係嘛？目前全台灣也是只有我們家有外泌體、積雪草、NMN， 然後還有金盞花、維他命 B5，唯一的眼霜。嚟啦，10秒，王炸要來咯！全新無人機產
版145蚊一支，2支以上講緊只需要135蚊，冇味嘅，因為佢冇添加任何香精、色素、防腐劑，完全冇呢啲添加，所以絕對唔會有嗰個味道出嚟嘅，你哋可以絕對放心。OK， 因為佢要做到咧極致，你哋嘅護膚咧沒有味道，係啦，唔會有任何嘅敏感出嚟。OK， 所以呢支其實我咧唔係淨係用眼咁簡單，其實佢係一支萬能碌碌嚟嘅，萬能碌碌。OK，係啦，成日都生瘡瘡嘅你呢個一定要袋手袋，明唔明白？青春期嘅你一定要放手袋。今日呢一支，今天肥妹仔真的我就說來挖倉庫的。今日我來打包它。今日如果你買到2支，太好用了，買到2支會送多1包體驗裝俾大家。買到3支會送3包體驗裝俾大家。4包就4支，5包5支。但係如果你買到6支，會送多8包俾大家。大家不怕你買，不怕你買，真的。8包係有幾多？8包已經有40粒喺入面，40粒人哋超過你一罐，超過一罐啊！一包5粒，一包5粒，一包裡面有5顆。係啦，一支入面係幾多 ml 嘅呢一支？一支幾多 ml？呢片8 ml，好襟碌㗎啦，其實。因為佢係滾珠嘛，所以你更加好控制。如果你擠出嚟嗰啲咧，你好容易會用多。但係滾珠咧，一定係最好控制嘅份量。買2包送1，買3就送3，買4送4，買5送5，買6就會送8包啊！沒有這種優惠啊！超級一支通常可以用多久啊？哇哦！我想一支你大概一天，我覺得你看用個2次到3次，我覺得大概1個月、1個半月。1個月左右，1個至1個半月。如果你每日碌2至3次，2至3次，滾珠可以馬上這樣吸收，你看。所以咧，今次咧個優惠真係非常之大，沒有了，非常之大。我哋啱啱嘅正裝嘅2.0摩恩機咧就會送1罐，買5罐送1罐。呢一個咧都係超級優惠嚟嘅，話俾大家聽。買2就會送1包，買3就送3，最多買到6嘅咧就會送8包啊！8包有40粒。8包，你知道裡面有幾顆嗎？你們數學好不好？8包係超過1個正裝㗎啦，8包，所以超級300蚊俾佢哋㗎啦。係啊，送300蚊㗎。太聰明了，真的。42加數量啊，42加數量，42，係啦，有滾珠碌去到邊都碌得啦，去到邊都碌得。左碌碌，下碌沙。你知係咪肥妹仔？試問係啊，全台灣全港首播係全新嘅產品。無論2.0定係呢支滾珠碌碌咧，都係我哋今日嘅全港首播嚟嘅。唔單止係全港咁簡單，全世界添啊！是全世界的首播，連台灣人都還沒有看見。我就說從倉庫搬出來的。對，可以啊，就是一開始的說，因為他做東西是送舊的。可以，總之你哋成場買到3件產品就得啦，你買3支呢個已經包郵啦，或者買摩恩機各買到3件就包郵啦，總之成場。而且呢，他是一個很要那個怎麼說呢，很有要求的人。真的，我一開始跟他說，給我賣，新品我一定要第一個賣，因為我的客戶太喜歡了。然後他說不行哦，我只有這個太醜了吧？我說沒關係，我跟他客戶講就可以了。但是他說只有這個樣品，什麼都沒有。他說你剪開都沒有。我說沒關係，我的客戶都知道了。嗱，幫阿妹買埋咧，你就買6支，就會送多8包。咁你分埋俾阿妹都得。所以你哋咧，如果有朋友夾單咧，越夾得大張單咧，所以嗱，你哋埋單之前咧，問清咗朋友先啊，唔係一陣又取消單又翻轉頭，知唔知道？有人要摩恩機個曲。係啊，摩恩機個曲。摩恩機剩翻好少啊。係啊，而且他真的對我很好誒。摩恩機肥妹仔，摩恩機個曲係40啊，摩恩機個曲係40，今日。258蚊一樽，2樽以上250蚊，買到3件產品咧就會獨立包郵。但係今日如果你摩恩機2.0買到5樽，買5樽就會送一樽第一代嘅正裝俾大家。所以咧買40+5咧係必須要入手嘅40+5。跟住到呢個啦，眼珠碌碌啊，眼珠碌碌。眼霜真的很好，非常係啦，新版嘅摩恩機。新版舊版摩恩機都係3年期，因為點解咧？呢一個舊嗱，冇諗住舊版咧就係舊嘢，唔係啊。因為上次我哋賣晒。因為我哋上次賣斷咗全個台灣嘅貨，所以因為跟住佢哋咧爭人哋貨，所以咧就生產出嚟。所以咧呢個咧，你見唔見到製造日期係2024年嘅12月？
OK，所以一樣係3年期嚟㗎，新版舊版都係3年期，都係3年期。即係去到28年，去到28年啊，全部都係去到2028年㗎啦。因為上次我哋買斷係真係買斷賣到係冇晒，呢批係最新生產出嚟嘅，因為佢2.0出嚟太好咧。用了，滾珠。冇錯。超好用，隨時都出嘅用。產品諗唔到唔買嘅原因，冇錯啦。咁啊見到咁多好評咧，咁啊非常之好啊。咁呢個摩恩機嘅2.0係關鍵字係40，買5會送1樽，買5送1樽。呢一支眼部滾珠碌碌42，價錢145蚊，買2件就係135蚊。今日你買到2件就會送1包體驗裝，每一包係5粒，買3件就會送3包有15粒，買4件就會4包即係20粒。買5件即係5包有25粒。如果你買到6件或者加埋親朋戚友啊，其他嘅閨蜜啊，買到6件就會送8包，8包係有40粒。一罐摩恩機咧只有30粒，買到6件咧已經送1罐有多俾大家。同埋咧，我想講咧，摩恩西從來沒有做過那麼大的優惠。對，真的是因為肥妹仔眼都有包郵嘅，全香港、全台灣只有今天晚上。眼都有凌晨1點。眼都有包郵嘅，如果你今日淨係買3支眼嘅咧，都有包郵嘅。買3支眼嘅都有包郵嘅，你可以淨係買3支眼包郵得。mix 埋，總之我哋仲有產品嘅，買到3件產品咧就已經包郵啦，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啊！為什麼我們要在晚上1點鐘的時候賣呢？因為這個優惠太大了，我們要進進的，不然全個香港的直播都可以炸掉。冇錯，賣晒又冇啦，嗱賣晒佢就冇電話收啦，冇晒賣晒啦，賣光光啦，流汗了，真的太便宜啦！一已經好正，二做不得啦，仲要加埋 NNM 同埋外備體喎，呢兩個唔係平嘅成分嚟㗎。你們找不到有這樣成分的眼霜，沒有，真的沒有，而且一點味道都沒有，完全沒有味道，是植物性的。滾珠可以當做按摩，每天幫眼睛這樣按摩，有沒有？10秒，這樣就好了。眼睛一定要花很多的時間，因為我們那個黑色素的部分沉澱，大概至少都每一天大概要3次。邊個當精華用？你講眼定乜嘢先？你講眼定乜嘢先？嗱 ，friend 你睇睇，如果你摩恩機你未用過，如果你完全唔護膚，1粒已經幫你搞掂啦。但係如果你已經係進化到有買大佬嘅 Dr. Slowy 系列嘅精華系列咧，你用完精華之後咧，用1粒摩恩機，佢更加可以幫你鎖緊大佬嗰啲精華成分去你嘅皮膚底層嗰度咧，最後搽埋面霜咁就得啦。勁想快啲收貨，盡快啦，因為你見都未有，淨係得支原液啫嘛，同埋呢支都未有，都未出，不然幹嘛騙你們？盡快，都係嗰句啦。我跟工廠要的，因為我已經自己用了很多。盡快，我哋上一團都係有做包郵，原因係點解？因為我想你哋快啲收貨，因為咧，如果你哋係要等，因為我哋台灣連線咧仲有幾日，你可能會夾埋其他貨，有時啲貨唔係一齊到噶嘛，有啲先有啲後咧就會遲咗收貨，所以我哋都係做包郵俾大家，等大家可以快啲用，知唔知道？千祈唔好錯過啊！今日呢個摩恩機。關鍵字28、58蚊1樽，2樽以上250蚊。真的很好。關鍵字係40蚊，買到3件產品就已經包郵㗎啦。關鍵字40之餘，如果你今日買到5件2.0嘅40+5咧，就會送1袋嘅原樽摩恩機俾大家。所以40+5係必須嘅，40+5係必須嘅。跟住到呢個眼精華碌碌啦，145蚊1支啫，2支以上135。今日買2包會送1包5粒裝嘅，買3包送3，買4送4，買5送5。如果你夾埋朋友、夾埋閨蜜、夾埋家姐啊、細佬妹買到6樽就會送8包，即係有40粒。1樽摩恩機只有30粒，送40粒，即係送咗幾多？300幾蚊俾你㗎啦！好勁啊！真係好勁啊！真係。同埋因為我們要慶祝那個摩恩西的新品出來，真的，對，其實還在工廠，你們知道嗎？真的在工廠啊！還在工廠，還在生產中。請問眼珠碌碌咧，上下眼係咪都可以用？絕對可以啊，白日夢，絕對可以，絕對可以。OK， 咁啊嗱，大家咧交努力啦，因為我哋仲有一個新品，最後一個新品，仲有嘅。眼袋好鬆弛，所以買咗6支啦，交努力啲。很好用，你們一定會再回來買。同埋呢一個電池色好好，係啦，你去到邊碌到邊度都得，最緊要就係勤力碌，你勤力碌你一定會見到效果，你肯定會見得到效果。同埋滾珠型都係嗰句啦，可以加速我哋嘅血液循環，令到我哋嘅效果更加好，知唔知道？請問送貨嗰度咧揀係啦，你方便嘅咪順豐咯，係啦，或者用京東都得，你自己揀，總之唔好填自取就得啦。如果你要包郵 ，OK。就係咁啦。如果你要包郵就唔好填自取啦，就係咁。好，再來。最後打底了，你們化完妝或者是在一開始要擦水的打底的這一部分。對。
完全一样，独家，所有东西都有外泌体，所有都有。NAN、维他命 C、EGF、B5，全部都有。全部都有。我们家这个爽肤水有海葡萄、玻尿酸、外泌体、NMN，最重要的还有熊果素。紅果素係咩嚟嘅咧？就係令到我哋嘅皮膚裡面嘅黑色素都擊退之餘，亦都幫我哋做翻一個防護網，去將我哋咧吸收咗嘅 UV 咧都彈翻出去。OK， 令到我哋嘅黑色素咧唔會暗沉，唔會沉澱喺我哋嘅皮膚底層入面。OK， 天你而家先入嚟就嚟買晒啦！摩恩基2.0啊，摩恩基2.0。今日超強優惠 ，OK， 全新版2.0mm 加埋 Q10 成分，加埋 NNM 成分，再加埋外泌體成分。今日買5罐，再送1罐舊版第一代，添。關鍵字係40，關鍵字係40，呢個真係超瘋狂啊！添，呢個係沒話講。呢個係全新升級版2.0。OK， 得翻70罐，最後70罐。今次嘅優惠仲要比上次更大，因為買5罐再送1罐第一代。太划算了！呢兩個都係有，就沒了啦。呢兩個都係有效期3年，呢一個都係有效期3年嘅。OK， 跟住然之後咧，呢一支全新嘅碌碌眼霜，呢個碌碌眼霜，碌碌什麼碌碌？這個是碌碌，這個滾滾，然後。呢個咧係用嚟咧碌我哋呢啲周邊位置，幫助我哋咧淡化我哋嘅黑色素啦、細紋啦、消腫，同埋佢裡面有積雪草、洋甘菊成分，可以獨立重點咧搽一啲咧暗瘡或者發炎嘅位置，做到一個消炎抗菌。呢、個今晚又係癲嘅，145蚊一支，2支以上135一支。嗱，體驗裝係5粒嚟嘅，體驗裝係5粒嚟嘅，呢、個買兩支就送1包，買3支送3包，如此類推。最勁係去到買6支，買6支就送8包。關鍵字係42呢一個碌碌，癲咗！今晚真係癲咗。嗱，天一入嚟已經掃走咗30罐。你們一定會再回來買。你們一定會再回來。我上一次那個客戶 Tina 嗎？對啊，你也記得他？我記得啊 ，Tina 我記得。Hello，你看見嗎？是不是 Tina？Tim。今天呢，我要大膽一點，因為我這個客戶啦，他真的很挺你，你可不可以再送他1罐2.0的？這是送給他，因為他今天再下單30，你知道嗎？他真的好挺你啊，你知道嗎？上一次他買30，只是幾個月之前的事，我知道。今天再買30，就是他剛進來沒有1分鐘，他就下單了。好，Tim，挺你。妹仔，真的，你說的算，你說什麼都可以。對，因為這些呢，其他平台都沒有的，所以大家低調。係啦，天美魔女咧獨立再送多1罐全新2.0俾你，我相信呢一個獎咧，佢係冇人夠膽同佢爭奪㗎。OK， 因為佢真係太撐呢一個 brand 啦，太撐呢個 brand 啦，所以天我哋送1罐全新嘅2.0俾佢。OK， 說了算，這裡是我話事的。係啊，好多謝晒啦。咁我哋嚟翻呢一個先，呢個好犀利㗎。佢呢個咧係有一個咧海葡萄嘅原液，跟住咧你收貨嘅時候咧就係咁樣1+1嘅份量，你倒入去就得㗎啦。冇錯啦，咁佢入面咧係有埋呢個外泌體啦，有埋呢一個玻尿酸啦，有埋呢個海葡萄啦，同埋呢一個紅果素。紅果素就係一個抗黑能力，將我哋所有嘅 UV 都反彈出嚟，唔會令到佢咧吸收食咗入去我哋嘅皮膚度。你可以當佢爽膚水咁樣用又得，或者可以當佢妝前妝後嘅一個噴霧咁樣用都得嗱，但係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佢值得擁有，係啊，你呢個獎係無可置疑，佢呢個係摩恩基大獎，係啊，因為有睇開我哋平台嘅咧都知道，佢係摩恩基嘅10級粉絲，他再加單，就是因為你送他一瓶，太好了，謝謝你，謝謝你，所
所以冇人夠膽同佢爭呢個大獎，係啊，OK， 但倒晒入去就係成支慢慢用，啱啦，冇錯，倒入去。但係點解我哋要咁樣載住佢咧？因為我哋都係講句啦，凡係呢一種細細嘅玻璃瓶，冇錯啦，就係要將佢個活性成分留喺入面咯。OK， 咁啊裝前裝後或者當佢爽膚水，你哋咧買呢啲噴霧樽噴就已經可以㗎啦，噴就已經可以㗎啦，明唔明白 ？OK。有啲似嘅，但係因為咧大佬嗰支咧係裝前裝後同埋隨時噴啊嘛，佢呢個咧可以再重點係當爽膚水咁樣去用就得㗎啦。OK， 噴完之後咧，你會有種咧變白咗嘅感覺，但係因為咧點解佢出到大支咧，就等你哋抵用啲。OK， 然後你哋自己咧再加呢啲咁樣嘅小分瓶，做一個噴霧頭嘅時候咧。上班族直接帶在，你就可以一路噴嘅時候，一路去美白，去吸收。10秒 OK， 明唔明白 ？OK， 係啦，得㗎啦，我會同佢溝通㗎啦，天天揾我放心。係啦，同大佬嗰支有咩分別？佢呢支係再加埋紅果素喺入面，再加埋紅果素喺入面，倒上手度拍上 O 唔 OK？ 嗱，如果你呢個狀態咧，我建議你哋咧轉噴霧頭，因為咧轉噴霧頭嘅話咧係更加好吸收。如果你買到霧化頭就更加理想。如果你買到霧化頭更加理想，因為咧嗱，點解我哋都會介紹呢隻？佢同你哋問得好好，同大佬嗰個有啲咩分別？第一，佢哋嘅成分一定有少少有唔同嘅地方，各有各嘅好處，各有各嘅好處。因為大佬嗰個咧係打開我哋嗰個。美肌嘅效果，你哋記唔記得？一路噴嘅時候會有一個美肌提拉嘅效果。但係我哋今日呢一個嘅話咧，佢雖然都係外鼻涕，佢雖然都係海葡萄，但係因為佢加埋紅果素入去，所以佢咧係可以預防我哋底層嘅黑色素去沉澱同埋形成嘅，知唔知道？可以定妝，係啦，唔會溶妝。但係首先係你呢個一定係要霧化頭。如果你唔想溶妝，你想做到定妝嘅效果，你一定係要用霧化頭 ，OK？ 咁你要去市場上面揾咯，即係越噴得出嚟越細嘅話咧，你就越好吸收，明唔明白 ？O 唔 OK？ 眼絕對唔好打開眼咯，係啦，眼周邊噴係冇問題嘅。係啊，肥妹仔即刻光亮咗，同埋你會即刻立刻咧有一種越嚟越白嘅一個效果咧，佢會出得到嚟，因為佢裡面咧除咗幫助我哋防止我哋嘅 UV 沉澱，即係防止我哋嘅黑色素沉澱之外啦，佢仲有埋抗 UV，所以如果佢配合埋你哋嘅變成一個保護膜，冇錯啦，變成一個保護膜。所以咧，如果你哋咧配合埋你哋嘅防曬霜嚟用嘅話咧，就更加理想，因為我哋防曬霜咧就係用嚟防止我哋嘅黑色素折射啊嘛，係咪啊？但係佢仍然有機會係會有沉澱嘅狀況，所以我哋就要靠埋呢一支咧，平時當佢爽膚水咁樣用嘅時候咧，去將佢嗰個外鼻涕咧停留喺我哋嘅皮膚底層裏面，令到我哋嘅黑色素唔再沉澱嘅時候咧，你啲黑斑、你啲曬斑就唔會走出嚟㗎啦。哦，它去斑很快哦。咁點樣用邊支用先好？嗱，呢支你哋當爽膚水，大佬嗰支海葡萄咧，我話俾你聽啦，你想靚嘅話咧，一定係行到邊噴到邊㗎啦。一定係行到邊度噴到邊度，咁你 keep 住咧，成塊面咧你都會有個 bling bling 水光肌嘅效果 ，bling bling 水光肌嘅一個效果出得到嚟，按得好快啊！4個小朋友都可以用，冇錯。或者可能有陣時咧，我哋做一啲重點嘅保濕，例如可能我哋呢啲位置咧有啲乾紋裂紋嘅話咧，我哋喺街如果有呢個隨身瓶咧，我哋都可以噴佢，即時因為佢係外鼻涕嘛，所以佢都會做埋修復嘅一個效果喺度嘅。咁我哋當噴咗佢之後咧，你咪會形成咗一個膜咯，係啦，咁你咪可以加快修復咯，知唔知道 ？OK， 咁我哋呢一個嘅話咧，可以延緩衰老啦，可以嗱，因為佢有埋 MMM 成分嘅，我哋呢一支係有埋呢支爽膚水有埋 MMM 成分啦，可以幫助我哋撫紋緊緻、舒緩修復同埋提亮保濕、改善暗沉同埋加強你嘅防禦能力，就係咁樣啦。OK， 就像一個你自己敷一個面膜，有沒有？剛噴完。有沒有覺得你的水亮亮的？對，完全我不需要再有那個再做其他水光肌，對，馬上就直接用動作定妝。然後人家說哇，你的好漂亮，你的怎麼那麼有水分？因為夏天會很乾，我們會脫妝，
有时候我们给我打那個眼影啊，這些脱妝啊都可以定妝用的。冇錯啦，明白啦係咪？所以其實佢哋各有各嘅好處，各，因為咧其實外臂幾多秒啊150 ？150秒，非常夠用。係啦，150秒，因為咧可能你對你哋嚟講咧，你哋覺得外臂體咪即係同一樣嘢，但其實外臂體都分咗好多種，唔同嘅外臂體提取物咧，除咗都有直達細胞嘅功能之外啦，佢個功效性咧都會有唔一樣，同埋都要睇下佢配搭係啲乜嘢。嗱，大佬嗰個咧就好簡單嘅啫，兩樣嘢就係海葡萄，海葡萄就係幫助我哋抗衰老嘅一個神器啦，跟住再加外臂體。咁但係佢呢一個咧又有啲唔同嘅地方喎，就係再加埋我頭先一路重點所講嘅紅果素同埋呢個燕麥肽煙酸胺，即係佢呢一個啦，大佬嗰個係做提亮噶嘛，做埋修復，但係呢個咧我哋除咗有提亮修復之外，仲可以做埋美白同埋防止我哋黑色素形成係啦，同埋鎖水嘅一個效果去出得到嚟，明唔明白？就係咁樣啦。我建議大家咧係買一個咧噴霧頭去噴住嚟用去配合，同埋呢一個咧俾大家睇下佢嗰個10秒就吸收了，10秒。嗱，佢有一個咧好強嘅美白效果嘅，俾大家望一望。係啦，俾大家望一望 ，OK。嗱，我哋而家咧呢度咧呢張嘢乜都冇嘅，乾乾淨淨，乜都冇嘅 ，OK。跟住咧我哋有一個碘，係啦，大家都知道啦，碘嘅黑色素咧係好厲害㗎，即係佢個色素係好強橫。如果我哋用完碘做完消毒嘅話咧，幾日沖涼咧都沖唔走㗎啦，見唔見到？嗱，我哋我們要證明說，因為我們可以防就是紫外線，就是讓我們變成一個保護膜。對，這個爽膚水是真的很厲害。嗱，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就是純哦，因為有點濃。對，有冇？大家看到完全沒有加水嗱，我哋完全冇加水，完全一滴水都冇加，俾大家睇下裡面，100%係真係碘嚟嘅。很濃 OK，不要弄到衣服。對，很濃。好，然後我哋將佢滴落去。有沒有在外面的以前有沒有在外面的紫外線？我們直接如果我們有插我們這個的話，用滴管。好，先不要浪費，我們這個就在工廠裡面的。等一下，我抬起來給他們看。好哦，如果擦了我們這個就是爽膚水的這部分的話，我們是直接抗 UV，就是把紫外線黑黑的，完全皮膚就沒有了。見唔見到？立刻這樣一點點就夠了。1秒，嗱，做多一次俾大家睇，做多一次俾大家睇，我們再來一遍，重新的，因為剛剛。那個在下面，這裡有乾淨哦，可以，我來了。好，我們是直接可以馬上把你的黑色，因為熊果素加維他命 C 最強組合，熊果素加維他命 C， 來，還有外蜜體，見唔見到？嗱呢度有沒有？我們女生最怕就是這裡黑啊，哪裡黑啊，有沒有斑啊？好，不要浪費，小心。好，還有這個沒有？那一樣我們。加了我們的1秒，睇實啲1秒，有10秒，10秒，1秒而已啊，沒有10秒啦。對，我就講，就1秒而已啦。我不敢講得太誇張。你見唔見到佢去到邊度？有沒有？立刻擊退黑色素，立刻啊！你看到黑色素的這邊，馬上就可以直接吸收掉了。所以佢係有效預防我哋嘅黑色素沉澱，剩下一點點同埋擊退我哋嘅黑色素。OK， 唔使講咁多，即刻買，就係咁。直頭平時當爽膚水沖用就得啦，因為呢啲咁嘅功效價錢咧，真係抵到核爆。非常厲害，因為夏天要到了，大家一定要帶，一定要美白。熊果素加海葡萄加玻尿酸加外蜜體，還有再加 MM 加維他命 C， 全部都在裡面。台灣啲產品真係好勁。沒有酒精哦，沒有酒精。對，同我送份禮物俾天啊！台灣產品真係好勁，次睇啲台灣產品咧，真係職場真係好明顯冇錯。同埋你哋留意一下，我哋賣台灣產品咧有個特點㗎，就係咧啲人會不停嗌翻單，你哋會不停喺個直播間度見到啲人嗌翻單咁樣。之前嗰兩款係唔係都有呢一個功效？嗱，如果你要針對性咧抗黑色素嘅話咧，一定因為呢個唔係淨係減淡黑色素，佢係抗黑色素，佢係一個預防嚟㗎，寶貝，佢係一個預防嚟㗎，知唔知道 ？OK，
係啦，所以咧呢一個都係超級咁強勁，超級咁強勁，同埋你會即時咧會有一個水光肌咧形成到出得到嚟㗎，知唔知道？台灣嘢好嘢，我好中意啊！唔好買，完全沒有黑色素，唔落咁多啦，係啊，冇錯，添添，係啦，見唔見到？所以咧，仲要平靚正。你看到我這邊連粉刺都沒有哦，對，我是連粉刺，這邊都是白的，連粉刺都沒有，因為它噴了以後，熊果蔬它不會讓就是 UV 紫外線粘在這個上面，我們可以變成一個面膜保護。同埋咧，台灣人咧，佢哋做嘢好極致嘅，佢哋一定要攞齊啲證書啊、報告啊、研究啊，跟住就去專注咧去做一樣嘢。濕疹絕對可以用，敏感肌絕對可以用，大人、小朋友、老人家都可以用，油性、乾性皮膚、混合性肌膚都可以用，全人類都可以用。台灣產品好啱香港人，天氣都濕，冇錯啦。所以咧，你用完咧都係會乾爽嘅，用完都係會乾爽嘅，知唔知道？我今晚3個產品全部都買晒，多謝你 Fiona，多謝你哋嘅支持，因為咧講真嘅，佢嘅出品咧佢係極致，係啦，佢係極致嘅一個好有要求、好細膩嘅人嚟嘅，所以咧佢嘅產品點解可以做到咁有功能咧？唔係冇原因嘅。係啦，唔係冇原因嘅，即係佢唔係亂咁嚟。台灣產品對香港用嘅天氣都係好，佢應該係想講，係啦，都係好，係啦。5月去完高雄翻嚟收貨就用啦，勁正。想問係咧，打完光同絕對可以，因為佢有埋鎮靜成分，所以你絕對放心去用就得㗎啦。大人小朋友都用得㗎啦，你哋 OK 噴身都唔肉赤啊！呢啲價錢，因為佢大碌有成150個 ml。150 ml 真的很好，150 ml我覺得大家應該，應該可以用個1個半月。對，其實很愛用，其實很多，150 ml算很多。然後你隨時可以攜帶，你覺得今天要去海邊，要去山上，要出去玩，先噴，就把它帶在身上。冬天到了也可以直接就是去做一個保濕。對，搽完防曬再噴會唔會好啲？會，太乾了就用絕對活性會劑，絕對會。對。因為佢可以做埋個定妝功能，就算你搽咗防曬，再噴完佢之後咧，更加幫你嘅防曬咧，可以幫你去鎖住喺呢個皮膚表層上面嘅。有冇？有冇噴完以後有啊，就是這麼亮，今日賣到爆晒單賣晒包啦！我哋嗰個精華膠囊我哋賣到爆晒單啊！我4個小朋友都用呢個牌子啊，多謝你啊，天天。丁丁，已經問你會不會可以出面霜，曬一次，因為我還在工廠，要很多時間。真的，因為研發一個真的不容易，要把所有的東西，而且不能過敏。我自己就是皮膚是很容易過敏的，所以我不能給你們任何過敏的東西，我都要先試。所以點解摩安機係為咗敏感肌而設咧？就因為佢本身就係敏感肌啦，係啦，同埋因為一定會回來再買。佢哋咧係要做好多測試咧，同埋要做好多檢驗報告，佢哋台灣先至可以正式去售賣呢一個產品嘅。咁所以研發一個產品出嚟係唔容易，買咗3件不同嘅產品，梗係可以一齊送啦，可以3件就包郵噶啦。今場我哋只有呢3個產品嘅咋，呢3個你各買1件都已經包郵噶啦。我姨甥女成日都拎我護膚品用，可以俾小朋友用，實在太好。天天我3個小朋友都好細個㗎咋，都係用緊摩安機㗎，太好用了。摩安機㗎。呢個啊自己打啦，呢一個咧佢加咗紅果素，所以有個美白啊同埋個防 UV 嘅功能咁厲害就係咁解啦。呢一個我哋大支添，仲要大支，一支係有成150個 ml 大支，有排用嘅。就算你日日用，基本至少都用到個半月噶啦。基本知唔知道？關鍵字41啊，41。跟住啱啱咧有朋友仔問有冇精華素，有。我哋今日呢一款摩安機嘅2.0賣到爆晒單，得翻50樽嘅啫。今日每一罐咧係30粒嘅，30粒2.0，咁可能要睇翻重播下嗰個用法。我仔都好中意。258蚊一罐，2罐以上250蚊，買到3件嘅產品就會獨立包郵。今日你買到5罐佢嘅2.0，就會送一樽正裝嘅1.0產品俾大家。呢個40加數量啊，40加數量，40加數量。我個仔都好中意用啊，佢話用咗好靚仔啊。係，你哋3款摩安機係40關鍵字。如果呢支有紅果素嘅爽膚水定妝，咁啊關鍵字係41。跟住如果呢支碌眼主力碌眼嘅關鍵字係42啊，42。今日買到3件產品就已經包郵啦，你各買1件都已經包郵。呢個買3件就包郵，呢個買3件就包郵，混合買到3件就已經包郵噶啦，得唔得？最後食50罐啦，我哋摩安機，因為佢哋出產都未出產，得一支原液得個膠樽咧。
咁啊首批咧1000罐，而家得翻50罐，我們都最後省着50罐，我跟只有菲菲講50要省罐。着用，真的沒有。係啦，所以千祈沒有騙你們唔好錯過啊！我女我嚟搽頭髮啊，嗰係啊，啲哇識嘢啊，唔怪之你要買咁多。 50罐，佢60罐啊，40加20啊嘛。 30加20。哦50罐，差唔多啦，海葡萄加連埋這個餸都等於60咗啊！係啊，加油爽啊！膚水台灣姐姐夏天冇很適合濾鏡之下，皮膚都真的啊係非常之好。我真的是素顏呢，素顏嘅，素冇化妝。顏完沒全素有騙你顏。。而且我噴完以後，有沒有完全就像是打水光針的感覺？水光針感覺就像水光針打完一樣，非常的滋潤。防防水膚水可唔可以用嚟代替防曬？嗱，防曬都係要有嘅，我覺得防膚係啦，因為水沒有佢用嚟抵禦我哋嘅基底層裡面嘅黑色素啊嘛，明唔明白？但係我哋面嗰陣都係仍然係需要嘅，因為你都係會俾陽光射噶嘛，都係要配合埋防曬去用就會好啲咯，知唔知道？係啦，好咁啊，差不多啦，今天。好咁真的啊，今日係咁好多好啦。大了，真的，所有的優惠都在今天了，你們真的賺到了1個半小時，1個半小時全部送你了，真的賣完都沒了。為什麼要選12點？沒有了，不要再找我了，找肥妹仔哦。多謝多晒，謝感謝你哋。明天再見。聽日咧，我哋日頭夜晚都超興奮嘅，原因係點解咧？你們最愛嘅小李哥要來咯！今天繼續看肥妹仔的。對，好咁啊，歡迎大家咧重播落單啦！咁啊，全新2.0嘅摩機版本咧，麻煩大家加緊努力啦！OK， 多謝晒大家，明天再見面，拜拜。拜拜，拜拜，重播可以繼續打啦，各位。重播可以嘅。